我哋係冇用嘅僕人，我哋只不過做咗我哋應該做嘅事啫。路加福音第17章第10節，耶穌教訓門徒咧，要佢哋能夠明白自己，能夠謙卑做人。耶穌話：你好似一個屋企嘅工人，你做咗嘢之後，唔通你可以喺你嘅主人面前作威作福？有啲咩嘢可以誇耀呢？你應該時常話：我哋只不過係個冇用嘅僕人，我哋做咗我哋應該做嘅事啫。嗱，講咧就好似係咁講，但係事實上耶穌係咪真係咁樣呢？我哋真係，如果我哋睇下福音，譬如馬爾谷福音嘅第6章，耶穌派遣門徒出去傳教。當門徒傳咗教翻嚟之後咧，耶穌緊張到佢哋不得了。耶穌話：你哋快啲揾個地方，即係休息下啦，食啲嘢啦。因為當時嘅人圍住晒啲門徒。同樣嘅路加福音咧，第12章咧，佢又講到，耶穌講到個譬喻。佢話邊啲係良善忠信嘅僕人呢？佢話如果主人派佢去管理佢自己家務，主人翻嚟見到佢做好晒佢自己嘅工作嘅時候咧，耶穌講咗一件係非常之令我哋吃驚嘅。耶穌佢話個主人會開始侍奉嗰個僕人會俾嘢呢個僕人食啊！有冇啲主人咁好啊？嗱，我哋中間我哋都有好多人屋企有家務助理啦、菲傭啦、印傭啦。如果你嗰個家務助理幫你下低抹完車之後，佢上嚟，你會唔會話俾佢Mary， 你坐低啦，休息下啦，涼下冷氣先啦？或者Anna， 我幫你準備飯俾你食啦？會點啊？你會話俾佢聽，你快啲去做呢啲，你快啲去做嗰啲啦。嗱，呢個就係今日我哋所聽到嘅路加福音第17章。耶穌話：你應該做完之後，你仲要話我哋係冇用嘅僕人，我哋只不過我哋做咗應該做嘅事。但係同樣嘅路加福音，我哋見到耶穌，佢話佢要服侍嗰個僕人。咁耶穌會唔會真係服侍嗰個僕人嚟到開飯俾佢哋食呢？嚟到侍奉佢呢？我哋覺得真係嘅噃。我哋只要我哋睇下《若望福音》第13章，耶穌就喺最後晚餐嘅時候。佢圍住佢自己一塊布，束起嘅腰嚟，跪喺個門徒面前，為門徒洗腳，為門徒準備，然後將整個自己嘅生命交付俾門徒。因此我哋覺得耶穌講就好似係咁好嚴厲，但係事實上佢係非常之慈悲。呢個使到我哋諗起，如果耶穌對我哋慈悲，咁我哋自己應該點呢？係咪我哋自己就採樹，所謂採樹等運到，等耶穌嚟到侍奉我哋？唔係啊，耶穌佢清楚話俾我哋聽，我哋應該要學習佢啊。中國人有一句說話，佢話敝帚自珍。嗱，呢句說話其實嘅意思就係笑嗰啲人將自己嘅缺點當成好似好威咁樣。係啊，我就係咁樣噶啦，我個性就係直噶啦，咁所以佢就好似有尚方寶劍可以隨便鬧人。哎呀，我知道我自己係軟弱嘅，咁佢就可以繼續跌倒犯罪咩？敝帚自珍咧就係主人講嘅，係嗰把掃把，儘管係掃完地冇用。個主人唔會將佢抌落火爐去燒咗佢，個主人咧會擠喺佢廚房嘅門後邊擠喺後邊有個特別嘅意思嘅，就好似若望福音佢話我哋應該時常都要學習主耶穌嗰份即係將自己空虛自己出嚟所以佢邀請佢個門徒，佢話你哋嚟睇下。你跟佢學習去睇下啦。咁所以我哋喺馬竇福音第16章咧，同埋馬爾谷福音第8章啦，當耶穌講咗佢將要受苦難嘅時候，伯多祿佢話決不能如此。耶穌對佢講，佢話咩啊？撒旦推到我的後面去，推到後面去，係咪耶穌鬧緊伯多祿咧？我估好似係鬧，但其實係教導佢。推到後邊就係一個門徒應該站嘅位置，企喺耶穌嘅後邊，跟從住耶穌，
學習耶穌，學習耶穌點樣將自己嗰份咁嘅仁愛俾人。咁所以我話喺福音入邊，耶穌增餅之前，佢見到大伙人好似失落無目的羊，佢自己於是佢點啊？佢話對他們大動慈心，大動慈心就係整個心都跳出嚟俾咗佢哋。嚟緊我哋新嘅一年嘅禮儀年曆咧，教宗定咗係慈悲嘅禧年。我諗我哋必須要記得，我哋事實上有好多地方係唔妥嘅。我哋如果希望天主仁慈對待我哋嘅時候咧，我哋都應該要有呢份咁嘅慈悲嘅心。我哋應該要學習主耶穌基督，跟從佢喺佢後面做佢嘅忠實嘅門徒。所以今日呢句聖經嘅章節，路加福音第17章第10節，佢話你應該要時常記得，你要話我哋係冇用嘅僕人，我哋只不過做咗我哋應該做嘅事。我哋應該做嘅事就係效法主耶穌基督，對所有一切嘅人都應該時常帶動憐憫慈悲之心。